攞6先。依家咧時間咧已經夠鐘㗎啦，基本上夠鐘㗎啦。咁我哋就已經見到場上嘅人龍啦。咁然之後呢度係我哋準備挑戰嘅第一個關卡，叫做怨靈迷盒啊，盲盒咁嘅。怨靈盲盒啊！咁其實覺得幾吊詭啊，因為佢山下邊咧係分咗3個啦，咁但係咧你要玩晒山下邊嘅3個都要買齊2個 pass 你先玩到嘅，如果唔係你淨係玩到其中2個嘅啫。之後你要上山玩埋第2 part 嘅第2個部分咁樣嘅，咁所以就呢個位啊好明顯係想剝你水嘅，如果唔係你淨係玩山下邊咧，佢覺得收得唔夠錢多。咁啊，雖然就話開始咗，但係咧仲未俾人入得去嘅，咁所以都要等啲時間咁樣啦。咁其次就係嗱，我哋而家就計時，究竟離開閘要幾耐啦？咁啊，經歷咗1分鐘之後咧，係每一次入咧係入7個人嘅，咁就都去得都快嘅。點解單數都唔係雙數？點解仲要單數唔係雙數？唔知，但係已經聽到又係嗰啲濕鳩叫聲，懷疑就係錄音嚟嘅。小朋友啊，我哋欣賞下精彩嘅舞蹈。點啊？你走得好快喎！冇感覺話行快2步。哦，因為我前邊咧仲有2 pair 嘅，所以佢只要一出咧，我都唔使驚㗎，基本上。咁然之後，臨尾個侏儒就真係侏儒啦，所以哇又有啲嘢嘅。但係我想講，好多人，每一個 corner 都係人啊！因為冇咁多人嘅日本嗰啲，係啊。咁當然就全是棒啦，全是經，即係全是冚啊！冇乜時間俾你去沉澱啊，冇乜時間俾你去靜下嚟嘅。你越驚啲鬼，咪越嚇你咯。你冇啊，全程棒啊！所以基本上就係棒，就咁去啊！呢個就得個驚字。第一個。好，我哋去第2個挑戰。我哋07分入到去，啱先咧就14分，約莫行5分零鐘左右嘅啫，相信。嚇！唔係你認真望嘅咪耐啲咯。係，我好認真望㗎啦，好認真望。Lexi，鬼屋，企安。咁啊，即刻選用我哋嘅快捷通道嚇，點樣超越岳嶺山啊！一鳩衝上去先。呢個就係俾多啲銀兩嘅特惠優惠。係兩位。哦，快少少嘅啫，起碼快3個圈啦。俾多啲錢就有㗎啦。估唔到做到10人喎，咁面試喎。都係同啱先嗰個盲盒差唔多，全部都係冚㗎啦。但係佢呢個咧就有個劇情嘅，個劇情咧就係好短暫嘅啫。你入到每一個場景，你只係有嗰單案嘅1、2句對白咁樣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冚啊嘛，所以叫你好快就走開㗎啦，基本上。同埋我其實好想聽清楚佢想講咩。係。我完全聽唔清楚佢想講。聽唔清楚㗎。咁咧基本上咧，我哋就啱先同一班國內嘅朋友啦，咁所以佢哋就比較驚啲。我哋咧就全程咁樣就鳩叫配合，同埋喺度打醬油。佢哋煲湯㗎啦，我想飲湯。我要食咩？我想食叉燒。咁我基本上係鳩嘅，全程都鳩嘅。咁就係啦，佢講 OK。你呢個同啱先嗰個已經冇得比係嘛？冇，已經減弱咗添。哦，我哋太歡欣啦！我哋嘅太歡欣啦！即係你要同呢啲脆菜一齊玩先有咁嘅效果。OK。即係成班都係打眼嘅話，一係衝前去。OK。完全無視一切。OK。咁啊，其實我都想留細緻啲，因為呢個場景特別多嘢玩，好多嘢睇嘅。咁但係都係嗰句，都係要你 push 你走啊。係啊。佢哋講完佢哋對白，佢就會下次啦，快啲下次啦，就係咁樣啦。所以阻住曬，所以冇乜特別睇嘅 ，sorry。Lexi。咁啊，補充咗少少，我哋 fast part 咧，啱先我哋成日俾人笑一聲就過撚咗啦，黐下先。fast part 擺到幾多？錢銀嘅威力。俾到幾多？
俾得3嚿水。但係呢場買咗100蚊張，100蚊張，100蚊係貨一個鬼屋嘅，即係就咁單屋一個鬼屋買，咁同埋你要排嗰個隊，我相信真係有機會1個鐘頭半咁左右。啱先講起污糟啊，我俾阿婆硬射啊！俾人擠啊！同埋呢個場呢個咩鬼屋嗰個奇案係啦，好多水，好多係啊，有雨夜頭灰有少少落雨咁樣啦，然之後有少少霧氣咁樣啦，咁同埋仲有啲塑膠嘅味，塑膠嘅味啊，咩臭氣嗰啲味啊，佢形容到分屍啊，同埋嗰啲食物嘅味啦，食物嘅味嗰啲煲湯嘅味啦嚇。仲有咩味？你無雙啊！嗰個 Hello Kitty 人頭咧，好鬼香喎，好似啲棉花糖咁香喎。係啊，你 feel 唔 feel 到？feel 唔到，但係佢出咗嚟聞到好香嘅魷魚。好香嘅魷魚係啊，知唔知之後就變咗奇怪味，好奇怪。係啊，咁啊最特別就係俾阿婆顏射啦，擠。諗起啱先一樣嘢，啱先咧除咗黃 Sir 之外咧，仲有一幕咧係唔知點樣天台跌落嚟啊嘛！我爭啲，我又交咗氣啊！黃 Sir， 咁樣，記得你知唔知咁揸落嚟噶嘛？佢仲要嘣兩嘢，交氣啊！已經梁朝偉上身嘅呢個位，幾講我交。啊，又係快證嘅時候啦！即係我哋一鳩咧。呢個 H2.5 咧就被譽為係污糟嘅，物理污糟啊！咁啊，快證究竟有幾快咧？嗰張牌係寫住5分鐘嘅啫，5分鐘我哋都要快啊！啊，錢已經寄啦，係嘛？都係要排噶啦。OK， 見到天使低 B 樣，有 Joker Face， 咁啊一齊嚟欣賞下，仲有啲乜嘢奇趣嘅裝飾啦 ，OK， 都算快嘅。好，都要叫咩嚟？都係一齊嘅。啊，都係要等啊！要放低啲嘢喎，呢個可能。啱先係同班印巴手足一齊玩，印巴手足咁啊分咗 A、B 兩 team 嘅，咁之後就要聽佢嘅指示。咁我唔知佢失敗咗個會唔會後果會唔會有驚慄啲咧？唔知喎，應該就冇乜特別，我相信。係咯。咁然之後都係講緊第一個係咩啊？哦，第一個企喺個方格度。係啦。然之後後邊就會開箱，你離開咗嗰個方格，你就代表輸。即係佢會有個人嚇出嚟，咁咧你個人咧彈開嗰個 area 咧，佢就當你失敗。係啦，咁然之後落第二個咧就係要幫個血袋咧放落嗰啲蟲蟲度，啲蟲蟲咧係膠嘅，唔係真蟲嚟嘅。咁然之後去到第三個就係嗰個少少核突啦，開始。係啦，佢係喺呢個廁所物體有啲水嗰度。係啦，揾五張時卡，每張門卡係啊。係啦，有啲喺馬桶，有啲喺個浴缸，浴缸有一大紮啲頭髮，然之後個馬桶就係個屎塔，然之後有個死屍。然之後又插卡，插完卡，然之後又去到一個好簡單嘅撳鐘位仔環節。係啦。撳鐘仔就冇乜特別嘅，有啲企喺個咩計時器度嘅。係啊，企。咁然之後啊，再計時器嗰個 Wit 啦，簡直係屌。我都唔知攞嚟咩嘅。係揼波鐘。相信係。咁然之後。計時都揼波鐘啊！佢話10秒啊。係。咁然之後就做啲咩啊？哦，之後就經歷嗰個隧道啦，嗰個要趴低。撳完嗰粒菇之後，五個一齊撳。係。佢就話咩實驗室受損啊，我知佢那樣叫你走，捐山窿又剩，即係捐完山窿係冇㗎啦，冇㗎啦，一之後就話你離開啊離開，咁咪出到嚟就喺呢個出去咯，咁所以就冇啦，冇乜特別啦，就係咁啦，鬼晒隊，啊，東京萬字會 ，OK， Lex，上山，呢啱先個2.H25就我哋記得我哋搭半諗住入去，一出到嚟都54分啦！啊，準備睇水泉啦，水泉澳係咪水泉同上落？水泉上落，小泉嗰個係。小泉。我哋睇水泉。係。水泉澳村啊，唔係水泉噴泉啊，就係咁。咁啊，呢個位置就係得呢個直島啊，音樂噴泉。哇 3D 啊！
在怀念，把我走去当一场游戏，听有谁在哭泣，他在时刻注视着你，我逃不出去。俾啲掌聲嚟聽下先。好期待咧！今日我哋嘅陣容有玉樹臨風嘅 G Dragon， 仲有貌美如花嘅2G Gaga， 仲有佢哋一搭搭好搭馬嘅貓子。喵！指責巨星會即將開始。Check it out of your dub. What it do? Tick it tock and I'm low. Moving out to your dub. Beach and you fuck. Such so much good. Like a woman some good. Get some to the day. Get some more to get. Damn, is that good? Baby girl, too bad for me. There you go. Too that ass on me. All I want is an arms reach. Break me off passionately. Baby girl, too bad for me. There you go. Too that ass on me. All I want is an arms reach. Break me off passionately. You do something. Yeah, yeah. You do something. Yeah, you do something. Still running. We got to see above. Okay, we back on track. Give me back on tonight. Did it? Did not hit me. Shut them. Did it? Summer day. We burn again. You either 봐. You can't deny. 막힘없지. 더 묻지 마. Do what you please. 거침없게. Don't cross the line. Want to be set it up. 당겨져 수평 넘어라. 어디 용서슴처럼. 어떤 뻔. 이래저래 head on. 아래 no you're not. So what we better do? I see you look at me now. Break the stay open picture. Break the stay open picture. On dit desce ao chão, o chão, mas desce ao chão, o chão. On dit desce ao chão, o chão. Baby I'm the triller. 보라색 아니면 바퀴. 나 몰라 average. Fashion game I manage. Gotta do some damage. 네가 말하는 나기. You gon' need some cameras. To snap it, flick it, cause we work it. Work it, work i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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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really talking to me like that? Better know that I hit back. 다 튀겨와 말뿐인 chit chat. 다시 hit your shot. Photo shoot. You snap it, flick it. 都要出场了。To the angels, doors are closed, knock out. Keep your mind on the distance, when the devil comes around.
好香光啊！耶，金光十色，閃閃亮，馬巴良巨獻啊！哇，真係電話亭嚟喎，30蚊，點啊？哇，纜車，小食，炒魷魚70蚊，雞蛋仔44蚊，炸雞髀45蚊，隔離仲有上水木話。哇！呢度好有 feel 啊，好適合影相啊！我僆仔就冇呢攤嘢嘅，戲院啊！我僆仔冇呢攤嘢嘅，我未見過呢攤嘢真係。起碼都有10幾年。真係嗎？咁耐㗎啦咩？犀利！呢度就有。小遊戲55蚊，50蚊10個幣，100蚊25個幣，好適合打卡呢個位，勁多孖巴啦！咩音樂？後邊嗰首咩音樂？即刻估唔估到？唔知喎。的友誼邊。笑未有改變。哇！呢度未入去可以。在了風險。哇！呢度入得去嘅喎。俾人入嚟，而家影相先。哦，即係攞個真嘅出嚟改啦。就未有㗎。之後出邊就係咁啦，我哋就去搭纜車啦。申訴假嘅，假嘅。這係你的人，可唔可以上去㗎啦？冇啊，冇得上啊！假㗎。要上嘅話，去真正嘅叮叮，俾兩個幾上。你幾攤呢條友 ？Nice。OK， 我哋就去搭纜車啦，15分鐘喎。在了祖先。哇！個後邊都有個吧，呢度就冇乜燈啦。香港仔徵收標，4方鏡柴，呢個汕頭海味店，中國鞋寶榮里運輸，下邊都仲有個喎。我真數。最愛你的人，哇！有 Lady， 有黎傑啊！沒有所以推過走走。我哋趕走咗呢3個妹，這麼多。Alright， 哇！10幾年冇搭過呢架嘢，真係10幾年啦，真係小時候嘅回憶啊！係喎，整波死得好難。哇！下邊又有 show 啊！哇！呢個好睇啲。我高空 shot， 真呢？
燈啦就快！哇！乜都睇唔到啦，好遠啦！等啊！等 what？ 大風啊！大風要停停。咁你都知，下邊仲屋緊喎。淨係我哋呢條拉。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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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你聽唔到咩？聽到啊！呢啲係啲男嗰啲聲嚟嘅啫嘛，唔係真係有人喺度打鼓啊嘛。自製 background music 啊！對面嗰巴機一個人咁樣。我見到嗰個啊嘛。嗰度啊。對面，佢望到我望到佢啊嘛，佢四個哈佬咯。四個哈佬。Hello! Happy Halloween! 小朋友嘛。Hello! Happy Halloween! 山地嘅朋友你哋好嘛？山地嘅朋友你好嘛？我哋光頭見啊！耶！check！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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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 Please take your seat belts. 請勿下車。Door is open. 人甩咗對鞋啊！哇！兒時嘅回憶啊！食人之心啊！海洋啊！動感快車，7點鐘。咁啊，一嚟啊入咗食人之心啦。感覺上點解咁冇人嘅？因為我哋未去到唔通排隊位咯。連快證都唔使用 ？OK， 呢度要上，哇上山啊要。哦，我要排隊嘅，我哋有快證啊。OK， 一鳩跳走咗，但係都要排嘅。都要排，要排少3行。呀 ，how's that？How's that？ 悶，唔係都係一條路
然之後冇劇情。呢個場係夜晚有 feel，日頭你見到晒乜都冇。佢仲要通頂咧，即係通光啊，通個天堂。咁所以最好就去食飯。可以。佢哋去食飯，我哋都去食飯。咁啊，好呢度咪中華尋啊嗰個館喎。咁就好不幸啊！即係不幸點樣樣不幸咧？我哋追上咗前面嗰陣啊，咁樣塞死晒。咁同埋嗰個路徑相當之狹窄，一個人嘅通道嚟嘅啫。咁啊一多人起上嚟咧，我哋都有10幾人一齊行。哇！教位啊，師傅。佢一嚟講句咩 Only me 我都 Only you，Only me。東路我係要托嘅包。咁就好快，又係好快，又係我哋10分鐘排，又係8分鐘玩完啦，8分鐘出到嚟，冇計 fast pass 咪都係嗰句，排咗2分零鐘嘅啫，2分零鐘玩完。依家我哋仲有一個喺度嘅，我哋想點啊？仲有一個喺下邊嘅好似。玩埋咯。玩埋啫，後來再咯。Go！ 咁啊，再補充少少個 setting 啦，就係佢呢個咧用食人嘅森林啊。咁入邊有啲喪屍啦嚇，喪屍就係打頭套啦，同埋佢嗰啲黑色嘅黑人啦，黑人食人族啦。咁就哇呢個好迷幻，哇！咁然之後就哇好嚟，哇真我睇唔到。噔，係。咁之後就行啦。咁佢蘇花就係經過一個森林，然之後去咗個水獨木橋。咁啊，都係喺啲暗角度衝出嚟嚇鬼你啦。冇乜內容啊。咁就會見到一條機械嘅，嗰個機械蛇嚟㗎嘛？機械蛇啊！蛇嚟嘅咩？好似螞蟻嘅東西喎，我覺得似。異形頭咯。異形頭係嗰個，我覺得係小巧思嚟嘅呢個。心思。啊！小強隊，成支心咩嚟㗎？寫住咩？我呢度唔係喎，呢個頭先嗰度嚟。唔知啊。咁就冇啊，太窄啦，中間有啲冷氣咯，行得快就玩完啦。咁啊，因為太黑咧，就睇唔到好多所有嘅建設，乜就唔係好睇得到。咁我覺得。少日，呢個係少日，真心少日。你睇唔到好多建築，同埋又急，然之後又係衝出嚟，砰咁樣，成件事就好 rush 啊 ，rush，lex，海洋龍啊！呢個係睇鯊魚嘅。睇鯊魚沉啊！喺度睇鯊魚啊！鯊魚啊！過下冷河先。用下冷氣先。嚟得。鯊魚喺世界上沒有天敵生物，除咗人類。人類每年都屠殺咗400萬條。你有冇食過魚翅啊？梗係有啦！你真係好可惡！呢個地球嘅人類。魚翅。魚翅啊！鱘啊嘛，呢個係都話鱘啊嘛。有魚翅咁嘅鯊魚嚟嘅咩？但係。魚翅唔係鯊魚嚟。我意思呢條鱘係鯊魚嚟嘅咩？鱘係中華鱘啊，都係做鯊。了解更多。我要睇中華鱘啊！好似冇。Next Village 冇啊呢啲。即係依扎嘅。弱雞魚仔。依扎有咩做咩俾你？哇！黑到咁你睇到咩，師傅？我都唔影住啊！你睇下呢個出超喎，呢個你睇下我呢個，我睇唔到喎。你副鏡彩色嗰個每日影黑白。哎呀，哇！佢見到啊，好清晰啊，黐線啊！清晰。乜都睇唔到啊！中華鱘。是你嗎？是你嗎？
sleeping。我一倍鏡好啦。哇！佢都話以前西湖好多魚啊，我唔記得啦。叫塔沙。應該聞到魷魚酥味。哇！咁地獄嘅魷魚酥味都聞到啊！聞唔到咩？唔夠高啊！係墨西哥先生同佢班朋友啊，佢命令大家舉起雙手，然後一齊拍手。如果可以加啲尖叫聲，就更加好啦！大家就跟住墨西哥先生揾翻佢嘅愛啊！我哋迷幻嘅燈光將會帶領大家進入黑暗嘅世界，大家記得跟住行，唔好走失啊！跟住我哋一齊行。
演員拍照留念，Adios，拜拜。㗎，唔知啊。之後挑戰嘅係睇唔到啊！世雲墓地。世雲墓地先就欣賞完呢個亡魂表演啊！喂，已經見到個，我哋係會選用呢個快捷鍵，轉頭鍵，係50分鐘，即刻欣賞個龍尾先。唔係啊嘛，隔離嗰個真㗎嘛？哦，呢度龍尾，隔離呢度先係龍尾，呢邊就唔係嘅。嗰個係啊，唔好。嗰個都係，係喎，屌！唔係睇威威司令啊。蘇軾，唔係睇海豚啊。蘇軾50分鐘，拜拜。快捷兒子隊對標7點42分，高升高啲喎，你睇下，哇！經歷咗3分鐘，我哋去到第二條要停頓嘅隊伍啊，快正都要停頓啊！讚靚啊！讚靚啊！最唔好玩嘅呢個。唔係因為太多人啦，太多人啊！太多人啦！一入13個，咪係咯。然之後又係唔俾跑，然之後又係一條路咁樣，然之後咪睇人排隊，佢焗住又多啲人入。唔係啊，等人入，等人嚇你咯。唉，骷髏骨天團喎，我哋爭9分鐘喎。咪頭先嗰個咯。骷髏骨天團喎，唔係呢個。邊個啊？就係呢個。好啊好啊好啊！有冇米缸啊？咁就有啲咩感受啊？冇感受零啊！太多人啦！我仲要係俾前邊個隊友喺度轉角喺度嚇鳩我，行前邊個女，我心諗有冇 feel 啊？嚇！我相當我係外形嘅，因為佢嗰個係嗰只嚟嘅，即係轉角之後嗰只嚟。佢係特登嘅，佢特登玩嘢嘅。我俾前邊嘅隊友玩翻轉頭，仆街！哇！特別 ，next。9分鐘啊！喂馬職員啦。你哋好嗎？大聲啲！喺呢邊嗌聲嚟聽下。左邊嘅朋友俾啲聲嚟聽下。嗱，爸爸揸，白隻白隻白黃黃肥，行著白揸，隻隻白隻白個。舉手舉手！舉手啊！執牌就波執牌。喂，有人估到啦，我唱到咁好聽。戴頭箍喎，你同我上嚟。好選。睇你已經揀到人啦，係咪啊，大哥？你啲渣渣。考味啊！哇，你咁多識水嘢嘅你。你叫咩名啊？消費啊。哦，佢叫。小肥啊，係啊，小肥啊，叫小肥啊，好啦，好，我哋同小肥啊，就
就打個招呼啦，好唔好？我哋講 Hi 小皮啊咁樣啦，1、2、3 Hi 小皮啊 ，OK 非常好。咁呢首歌叫什麼名字啊？哈姆太郎。哦，呢首歌叫《哈姆太郎》。OK， 我哋就睇下啱唔啱先啦。好啦 ，music， 耶，誒，耶，轉轉 ，OK， 你哋都一齊轉，1、2、3轉，耶，一齊轉，哇，嘿，耶，好啦好啦好啦 ，You ready？ 耶！佢已經 ready 啦，好，金屬少少先，搖滾啊！呢個舞台就交俾你啦，嚟啦 ，music， 耶！一齊轉圈，耶！哈姆共你係啊，轉啦，耶！哈姆共你，哇！金屬，四幕金屬，耶！好啦，夠啦，好。非常好啊！你嗰個細細聲嘅金屬我都聽到㗎。你啱啱唱咗成個元素周期表出嚟，我 feel 到㗎。我耳仔生咗，大聲啲，嚟多次 ，One more time， 耶！非常好啊！跟住落嚟就係我哋送俾你哋嘅 encore 環節。我陣間要聽到你哋嘅應援聲、尖叫聲 ，OK？ 好啦。咁呢個 moment， 我哋嘅搖滾雲要爆啦！耶 ！Start！ Vamos en la luna playa en Puerto Rico hasta que las olas griten ay bendito para quien dice yo se quede contigo. Pasito, pasito, despacito, vamos pegando poquito a poquito y ese orgullo tus olores favoritos. Pasito, pasito, despacito, vamos pegando poquito a poquito que tus gritos y que olvides este peligro.
謝一切嘅演出，歡迎大家同我哋嘅演員拍照留念，祝大家有愉快嘅一天。Ladies and gentlemen, thank you for coming to our show。上到山頂，你就要承受一張門券嘅嘢食啊，180蚊啊，加埋杯嘢飲同雪糕啊，加40蚊啊，食完啦，180蚊。我叫嗰個係咖喱印度咖喱飯啦，基本上就32蚊可以搞掂。最差咪係個雞肉冇醃過，雞肉係雜味啊，冇味喺裏邊，加咩係辣嘅，就係咁多麵。你嗰邊個係點啊？你個海南雞嘅？都係海南雞，冇特別。冇特別啊！俾你賣幾多錢？100幾蚊咯，喺度參擺幾蚊。唔係啊！如果你買呢個海南雞，你要賣幾多錢？我覺得我嗰個32蚊搞掂，粗食，仲要係粗食。40蚊你邊度揾啊？有㗎，同嗰啲咩兩餸飯差唔多啫嘛屌。Rick。
齊欣賞下最尾嘅挑戰啦！我哋而家要排，冇寫喎，3排到啦。Fast part 究竟可以幾 fast 咧？第一個要等啦，用咗1分鐘。好啦，咩啫？怎樣啊？無聊啊！又係咁啦，又係一條直路啦，又係遇到前邊啦。然之後死神好似冇乜特別啦，死神卡有咩特別㗎？咪有個火，有個別啦嚇，冇乜特別啦。無聊。完㗎啦噃，咁就完啦㗎啦。有咩總結啊？邊個最好玩咁啊？山下邊有山下嗰幾個哦，有奇案啦，有 X25啦，同埋盲盒啦，你中意邊個？中意邊個？係中意講古啊，鬼故啊。講鬼故 ，OK。講鬼。奇案，我嘅 personal favourite 咧，有少少難揀，即係都係奇案，因為奇案冇撈機嘅頭先。有啊有，我 cut 咗啫，因為嗰個有阿豬大哥喺處啊。我玩得好開心，我交到好多戲。嗰度起碼人多，有故事，係啦，即係唔係慢行，唔係衝啊！佢衝一衝，然之後要停低，係啦，要睇睇，然之後又要講個古仔，然之後先推你行嘅。山上面嗰3個咧，全部都係衝啊！全部一衝，衝！唯獨是最唔好玩餐廳嗰個。餐廳嗰個乜鬼？森林嗰個。食人花之類咁。太點講？太一條路啊！太局促啊！咁又冇乜壓迫感。係冇錯。啱先呢個就扮邪教，然之後就入去兜圈咁樣咯，然之後又係衝出嚟 boom 嗰啲啦，就係咁咯。唉，我嚇翻個轉頭啦。Next see you next time，揸玩翻直租啲先啦。咁440蚊張飛㗎嘛，點會淨係玩鬼屋啊？
And they know the backstory. I gotta leave for good. Can I have a trap door key, please? Family horror movies. Yeah, I'm screaming, and I'll be screaming when he's back for me.企定定喺度，喐都唔好喐啦。夠晒大啦個褲浪。發骨仔！唉，臨尾又玩埋佢啦。如果唔係就要等一排啦。輕鬆，輕鬆。好似冇咗越礦飛車就係咁噶啦，都唔使快正啊，last 一 round 基本上都夠晒牌，直接入添。Let's go. Wait. So wait. Next, last one. 冇啊，冇乜特別啦。last 一個都係咁嘅。臨尾已經都唔使啦，收完啦，都唔使快正啦。呢個又唔玩，仲有一個快正冇用到啊！走啦，拜拜！海洋列車送客啦！歡迎嚟到11點嘅現場啊！呢度 H25啊，依然仲係好多人喺度排隊啊！都唔係 live，犀利！唔係收11點嘅咩？問題係點解佢哋仲可以排隊啊？阿叔，收緊阿叔。好多 cosplay 界啊！呢個就係奇案，依然都係勁多人排隊，11點啦已經。11點，依然都係排緊隊啊！而後邊就係我哋啱先玩過嗰個叫做盲盒啊，依然都係好多人排隊啊！而家先排隊嘅應該。收隊咯！因為呢個有乜感受啊？咁啊，下年會唔會嚟唔嚟啊？下年有價咪嚟咯。下年有價，1200喎。1200喎，1300喎。今日都俾咗啦。1300喎。我覺得始終都係，即係始終佢哋都係砰砰聲啊！講千又唔好去啦。砰砰聲啊！即係我估下年都係類似咁嘅嘢，都係砰砰聲，要快，要卡，要夠多人，要夠流水，所以就去到咁嘅時間，太多人唔流水嘅話，無拉。咁所以就始終冇日本嗰隻壓迫感。咁啊，始終兩地文化唔同啦，冇乜得講。我哋喺呢度靠人，我哋喺度經歷嘅嘢，日本都經歷唔到，所以有錢有體驗，只可以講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
背景音樂啊 ，Starfield， 點解會有星空嘅 Starfield 音樂？就係咁啦，咁就玩完啦，11點11分，下回再見，拜拜。